Hello，大家好，我係 Kevin from Crypto MY。呢一集咧，我會講翻有咩 coin 仲可以買嘅呢個禮拜。其實咧，我都有睇中幾個 coin 啦，呢個禮拜，因為上個禮拜個 candlestick 已經 close 咗啦，所以你今日睇下呢個禮拜有咩 potential coin 係會上嘅。首先我會睇中已經兩個 coin 咗啦。第一個 coin 係叫 Uniswap， 第二個 coin 就係 Ethereum 啦。OK， 所以我今日會做呢個兩個嘅 price prediction 啦。但我哋首先睇下 Bitcoin 嘅上個禮拜嘅 candlestick 去 close 喺邊度啦。如果我哋開翻 Bitcoin versus US dollar 呢個 chart 啦，我哋開嚟睇下啦。所以而家我哋睇到啦，呢個係 Bitcoin versus US dollar， and 呢個咧係我尋日已經畫咗喺 Telegram 嘅。所以如果你哋未有 Telegram group， 未有 join 我 Telegram group 嚟講，陣間我放一個 link 喺 below， 你哋可以直頭撳嘅，直頭可以 join 個 group 嘅。呢個 group 咧，你哋可以直頭問問題啦。如果你有咩問題啦，你就可以問喺個 group 入邊啦，我會答嘅。所以呢個尋日我畫噶啦 ，which is 而家 Bitcoin 4係一個 ascending triangle 啦，所以佢呢度咧係一個好 strong 嘅 resistance zone 嘅喺個58,000呢個 area。所以如果有一日Bitcoin manage to 破上去啦，佢有好大個可能會上翻去60幾千嘅 area 嘅。但而家係仲浮喺呢個 area 啦，係未破上去啦，所以我哋而家係可能有會有緊嘅 movement 啦，到一個 sideways 先啦，到係一個 decision making 啦，到一個 apex 到呢個三角形嘅最後一枚啊，佢先有一個decision making 啦，未必佢愛上我會落。好大個可能咧，我會覺得佢會試下破上去先啦，因為佢都有試過好多次啦，1次、2次、3次嘅，所以我會覺得佢會試第4次、第5次啦 ，before 去 make 個 decision 啦，或者佢破上去，破落去。但如果佢真係破唔上去咧，佢會好大可能會跌翻呢個54,000呢個價位嘅。如果佢真係跌翻呢個54,000嘅價位咧，我會覺得好多altcoin 咧都會跟住一樣跌嘅。所以呢個你係 take note 啦 ，for 呢個 Bitcoin versus US dollar 啦。But then 我會覺得有好大個可能會飄上去啦所以你哋可以 take note for 呢個 Bitcoin versus US dollar 啦。而家我哋睇翻 Ethereum 啦。Ethereum 咧，如果你睇翻 weekly chart 啦，佢係好靚嘅，你睇到冇 ？weekly chart 而家已經破上去咗啦，所以你會睇到一個好 strong 嘅。如果我拉落咁嚟睇，你哋會睇到呢個係一個好 strong 嘅 breakup point。所以而家我哋按 monitor 嘅係咩咧？呢個係 consider 一個好 strong 嘅 buy trend 啦。而家，所以我會覺得佢個 next move 佢會如果放喺個 Fibonacci 啦，容易簡單你睇到啦。OK， 我已經畫咗呢個 Fibonacci retracement 啦。所以而家 Ethereum 嘅最大嘅可能會上到邊度咧？OK， 如果係破咗呢個1.618呢個價位咧，陣間聽日就係聽日啦，佢會好大個可能會超過呢個2啊，可能會上過咗2嘅，所以我會 predict 到咧，佢會好大個可能，如果真係破上去咧，佢會 touch 到呢個3,200蚊嘅價位先，另個後先，如果佢真係破到呢個3,200嘅價位，我會覺得佢會繼續上到呢個3,400嘅價位嘅，好大個 potential 會啦。如果你睇翻 RSI 嚟講咧。RSI 係上邊一個所謂嘅 overbought area 啦，所以我會覺得佢會做一個 mini retracement 先啦，可能佢會試下陣間，如果佢真係 close above 呢度，如果佢真係 close above 呢度啦呢個所謂嘅 resistance zone， 所以我會覺得佢會可能會跌咗一陣間先破上去嘅。但如果佢真係破上呢個2嘅價位咧，可能佢會上到3,000，但係呢個3,400蚊嘅價位啦。OK， 所以好似我講嘅啦，如果佢真係 stay above 呢個1.618嘅價位啦，你會有好大個可能佢會上到呢個3,200蚊美金嘅價位，就係喺呢度啦。另個後，如果佢真係上到嚟講，我會覺得好快冇幾耐，佢就會上到呢個3,400蚊嘅價位嘅。所以呢個就係 take note 啦 for 呢個 Ethereum 啦。所以 overall 講 Ethereum 就係一個好 bullish 嘅 sign 啦。所以你又 even 你睇到呢個 weekly chart 啦，一個好 strong 嘅 weekly chart 嚟㗎啦。你睇翻呢度啦。呢度已經好似一個破翻上去啦，所以呢度有一個好大嘅 big movement 啦。
所以我好好奇啦，呢個 Ethereum 啊會唔會上到3400咧？但我會覺得有好大個可能會上到3400嘅。而家我哋睇翻呢個 Uniswap 啦，其實做咩我會覺得 Uniswap 係一個好唔錯嘅 coin 啦 ，for 呢個禮拜啦，因為 Uniswap 都做過一個好 similar 嘅 move。如果你睇翻 weekly chart 嚟講，佢有好 similar，which is 佢呢個已經破咗嘅，你睇到冇？呢度啊，佢落上你尋日去 close above 呢度，所以會有好大個可能咧，呢度有一個好 strong 嘅 uptrend 啦 ，which is 佢會繼續上嘅。如果我哋睇翻佢嘅 RSI 咧 ，RSI 仲係一個啱啱入到呢個 overbought area 啦，所以我覺得仲有一個 gap 會繼續上嘅。所以我哋 take note 嘅係咩咧？我會覺得如果聽日 Uniswap close above 呢個 area 就係呢個 resistance zone， 如果係 close above 呢個42.8啦嚇。佢會好大個可能，佢會 search 到去差唔多。如果我放一個 Fibonacci retracement 嚟講 ，from 呢度拉到呢度，如果佢真係破上去嚟講，佢會好大個可能，佢會上到呢個所謂嘅48溝美金嘅。佢可能上到個1.618嘅，所以你去剔落咧。如果佢真係 close above 呢個所謂嘅42.8之間，而家係 close above， 而家係未 close above 嘛，而家係行緊上邊。所以我哋等到聽日啦。如果真係 close above 啦，會好大個可能佢會上到47溝幾曬48溝啦。所以我哋可以咁俾個 even number 係少48溝啦。加上啦 Uniswap 就係5月5號啦，佢會一個 Uniswap version 3啦。呢個係叫 mainnet launch schedule for 5th May 啦 ，with a scalability optimism level 2 deployment set to follow after soon after。所以呢個都係算係一個好唔錯嘅所謂嘅 news 啦。我會覺得佢個 mainnet launch 會push 呢個成個 Uniswap 會更加高嘅價位啦，所以呢個係 take note 嘅。所以我覺得呢個兩個 coin 咧，其實喺呢個禮拜咧好有 potential 會起到好緊要嘅。Other than that 咧，其實好似 Wing 啊、BTT 啊、Soma 仲係 force under 一個 consolidation 嘅 market 啦，佢未有一個好大嘅 movement 啦，所以我今日做唔到一個 review 啦。睇翻 Cardano 嚟講 ，Cardano 仲係一個一樣嘅情況啦，都係 consolidating market 啦，所以我都係做到 review for 呢個 Cardano 嘅。但 overall 嚟講 ，Cardano is still a very strong trend 啦。我哋係 take note 嘅係，如果係破上去呢個1.39啦，好大個可能佢會上翻呢個1溝半嘅，所以我哋要 monitor 下啦。但而家 so far all still very consolidating， 所以今日我係做唔到 review for 呢啲嘅。even though Binance 係一個好 strong 嘅 opportunity 入場啦 for 呢個禮拜啦，但係今日咧我就係首先做呢個兩個 coin 啦。所以如果你真係中意我嘅 video 嚟講，記得幫我撳 like、share and subscribe。I will see you guys in next episode and bye bye。